哥倫布係西班牙航海家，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呢？尋晚莫雷拉又揀咗着西班牙球衣同款嘅彩衣出賽呢。到頭來哥倫布贏咗，都幾應景嘅喎。有人話唔知世界盃今年嘅賽果係咪西班牙贏喎？咁要睇落去至知咯。有啲賽馬刊物嘅封面就係騎師着住波衫嘅大頭公仔，不過而家有 AI 都應該好易整嘅啫。尋晚莫雷拉贏咗3場，本來有機會贏4場嘅，俾田泰安截咗糊冇辦法㗎啦，老友又點啊？出到跑道冇人情講嘅。尋晚郭富城嗰隻武林寶典係20倍冷門，終於都勝出啦。唔知有冇人覺得莫雷拉係武林高手呢？不過佢從來都唔邀功嘅。佢話隻馬跑得好係因為方嘉柏加咗個眼罩俾隻馬喎。咁咪試下下一季隻馬再出賽嘅時候戴翻眼罩，但係用第2個騎師嚟騎，睇下贏唔贏到咯。方嘉柏之前呢就話自己仲有爭冠子彈嘅，但係尋日呢接受訪問嘅時候就話有壓力喎。其實有子彈咪一樣會有壓力，佢有幾多子彈係佢自己知啦。至於佢嗰啲競爭對手沈集成廖康明嗰啲，唔知有幾多子彈呢？好在尋晚嗰隻武林寶典係成20倍嘅冷門咋。如果稍為熱啲又或者以佢嘅成績竟然變咗大熱門又會有人話因為郭富城好想拉頭馬，而尋晚佢又有入場，所以呢嗰場比賽其實係俾面 party 噶啦。今季莫雷拉喺香港呢暫時就贏咗30場頭馬，唔知之後嗰2日有幾多進帳呢？仲有佢好似仲未夠1003場頭馬㗎係咪喺香港？唔知幾時先夠呢？